先。個蛋呢係人哋請我食嘅，多謝。咁咧，今次咧想講啦，唔好再玩傻仔 game，no。傻仔 game 咧係一啲好唔合理嘅辦公室嘅指令嚟，明知係唔啱，明知係荒謬，但係都要執行，每日都有發生。咁咧，食隻蛋咧，正能量出現，識得笑翻啦，好開心。呢個食嘢減壓，拒絕玩傻仔 game，no。希望 VR 炸條 game 盡快出現，你就知。